醫療啊，或者我哋所有做生意都想話服務翻社會之餘，仲可以貢獻社會多啲咧，就係、做嗰啲義務工作或者係介紹一啲行動。咁呢個咧就係血山行動嘅女士，請你上嚟咧。俾獎先啊！俾獎先呢個係義務動作。今日或者你揾到我，又揾到佢咧，都係。可以講到俾你聽，血山係啲乜嘢咧？大家好，我叫做 Sylvia， 我係防山行動嘅創始人。今日咧，我一定要好多謝阿刁博士，即係同埋阿唐律師，即係好多謝你哋支持我，叫我咧要對住多啲人講，唔好再個別咁講。因為我呢幾年咧，我都係咧，即係發現一啲認為血山咧係好多人咧最終都係因為血山而死嘅。咁咧因為經歷咗好多，睇到好多嘅分享，同埋睇到好多嘅經歷，同埋同啲醫生啊、博士啊知道好多嘅消息，但係我發覺出面好多人都冇講呢樣嘢。咁我覺得今時今日咧，即係已經經歷咗呢幾年咧。我默默咁樣推廣呢個防山行動咧，其實防山嘅行動嘅意思咧係提醒人預防血山風險咁嘅意思。當初咧，我啲老師話：你整個 IP 啊，我唔識咁樣，我不如講血山天使啊！哇，佢話唔得啦，人哋見到你都走喎。咁收尾咧有一晚半夜，就寫咗防山好嘅。咁啲人認為防山即係咩嚟㗎？即係預防血山嘅風險。咁血山點解要咁重要咧？其實好多人都知道係有血山呢樣嘢，但係問題咧，好多人都唔知道血山呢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呢幾年咧就搜集咗一啲好重要嘅資訊啦。咁咧就用我自己，即係終於即係有咁多高人出現啊，咁多老師指點啊，我覺得咧係時候咧應該大膽啲同人哋分享，同埋攞自己嘅個案同人哋分享。因為血山預防血山咧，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咧因為血液嘅過度嘅黏稠，而令到有血塊。咁好多人都知道自己血液黏稠，但佢哋睇唔到。所以咧，即係因為我經歷遇到一間公司，即係有一個一滴血嘅活檢檢測，而令我及早睇到呢樣嘢，而令到我都避過呢一個去做手術嘅風險。咁所以咧喺呢幾年搜集咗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資訊係好重要，同埋咧我發覺咧呢大半年咧走咗好多30幾歲同埋50幾歲嘅人，即係血山咧以前係70、80歲嘅，但係而家咧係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幾年前嘅疫症好多打咗啲防疫針，係令到身體好多啲免疫力變晒。咁好多咧以為佢自己嘅睇完醫生以為好咗，其實學阿苗張話齋，即係好多嘅慢性炎症先至開始發生，但係佢哋係睇唔到喎，就以為自己冇事。咁好多後生嘅咧就因為咧又玩手機啊，你知啦，啲食物又科技咁叻啦，食咗落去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問壓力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即係學阿蕭博士話齋。呢個防山行動加多個刻不容緩，點樣刻不容緩咧？我就推廣緊一個咧一滴血嘅活檢檢測，2分鐘就可以睇到你自己嘅血液嘅黏稠狀況有冇風險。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知嘅，你哋歡迎可以聯絡我啦。我今日帶咗10本書送俾你，同埋10個專題。咁咧你哋想了解更多嘅可以揾我。嗰本書咧就係因為我幫咗一個朋友。而咧佢咧覺得咧呢本書真係要好多人知，咁所以咧佢送咗俾我，我又帶人咧，希望咧即係呢本書我出呢本書咧係最主要一樣嘢，係俾多啲人咧知道咩血山，血山係分好多種嘅。咁咧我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我希望第日咧即係再精髓啲，多啲時間或者係多謝做多啲個案，帶多啲福俾咁多人，因為一般血山係突發性嘅就係中風咯。咁如果普通血山咧，你係血塊再形成身體有血結，然之後咧你
身體牽稠咧，就會令到身體變成血栓咯，咁啊會出事啦。好，咁輪到我講嘅，不過咧。